又有啦！我懷疑咧，我哋出呢條片係所有牌嘅第一條片，好似係啊。其實咧，而家係新增咗一個20萬嘅獎牌，鼓勵創作者嘅。我哋可能係全球第一條。講翻先，今日我呢條片咧係做20萬 Q&A 嘅，係啦。哇！金色㗎，100萬訂閱個金色㗎。咦？有少少唔同喎，有少少唔同喎。都幾唔同喎，唔係啊，都社交部票㗎，都係金牌嚟嘅。呢一個咧就我哋上年都收過㗎啦。多謝新假期先啦。嗱，呢條片就唔係新假期 sponsor 㗎，唔好誤會啊。因為我哋係上年24年嘅時候咧，就攞到新假期1年1度嘅年度開胃王2024。今年2025年咧，我哋又成為到啦，哇！咁啊，多謝新假期25年都係頒俾我哋啦呢個獎，呢個真係好重嘅呢塊嘢。詳情可以睇翻我哋之前清談呢塊嘢向後掉咧，掉爛咗我間房嘅呢間嘢。嘢啦，係啊，都唔知。但係應該會俾屋企人啦。OK，係講翻我哋今日正題先。20萬 Q&A。咦，其實我哋真係喎，4週年就係10萬。我哋升得咁快咩？最尾嗰年？上年係6月定7月嘅時候就10萬，跟住而家係10月1號嘛，我哋10月1號就20萬啦嘛。咁犀利！10月1號係一個好日子啦，記住我哋頻道5週年20萬訂閱咯，多謝大家，都係多謝大家嘅支持。有冇輕輕睇過啲問題啊？同10萬 Q&A 嗰啲好似差唔多咁。相信可能呢一年入邊咧，就成長咗10萬 follow 嘛，應該有好多新觀眾入咗嚟。其實我哋10萬 Q&A 解答咗非常多20萬啲人問嗰啲問題啊。嗱，應該呢度定唔知呢度啦，可能呢度啦嚇。OK，擺翻條 link 喺度嘅，咁你撳翻入去咧，我就會連翻去10萬 Q&A 嗰度啦。有分2集嘅，2集都睇晒咧，就基本上都解答咗一半。而家你哋20萬問嗰啲問題，講下20年感言先啊。20年感言。呢條片咧，我應該會 mark 翻 counter 俾大家嘅，邊一個係邊一條，或者係邊一個係講乜嘢咁樣，盡量嚇。10月20號啦，今日已經係。咁我哋就喺20號呢日咧就截止啦，都係維持翻 Q&A 嘅原則啦。基本上咧，以前答過嘅問題咧唔會再答，新嘅問題就會答啦，但係太敏感嗰啲咧都會篩嘅。第一條，你兩個揾夠上岸啦，半個月冇出片。呢個有人答咗啦。佢啱啱出完片俾你話冇出片啊喂。冇事，繼續出片 OK 冇事。好嗱，呢條會唔會有女成員？有睇我哋衝上20萬嗰日嘅 live 咧，其實我哋都有講嘅，係招募緊女演員㗎啦，盡量睇下邊個可以啱 vibe 啊。其實唔容易㗎，因為我聽聞過隔離有啲大嘅台咧，一路都想招幕前，其實佢哋都招咗可能2年咁樣先招到新。我都知大家觀眾嘅口味嘅，大家睇咧我哋都係想聽我哋鳩吹，或者做啲搞笑嘢啦。而奈何咧幕前嘅女仔啊，都係靚靚有氣質咁樣。咁我哋都想揾個嘅。係咧的，而且確喺業界入面，美容 brand、護膚品 brand、女仔錢嘅嘢咧係最賺錢嘅，所以如果你話要揾到個哇好鳩啊，哇啵呢個圈嘅鳩嘅類型嘅女仔咧，相對少，學屎啊！但我哋又唔係想淨係揾鳩，都想有翻少少樣嘅。大家都會注重外表噶嘛，大家都會 YouTube 撈飯食噶嘛，開胃王噶嘛，大佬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其實而家揾嘅女仔咧，理論上個類型啊，唔係最主流嗰班，就會難揾少少。好，下一條。夢雨唔簽 FH 會唔會叫佢加盟你哋啊？夢雨唔簽咩？吓？下一條可唔可以拍多啲非飲食片？其實而家都偏向多啲啫，譬如阿潮同阿玩具啦、旅遊景點嘅玩嘅嘢啦，甚至乎我哋啱啱做一個新節目啦。嗱，不如大家評論下我哋新節目啦。超能加萬小屋就係因為我想 show 翻我哋真人 show 嗰方面啊，個急才去諗，即刻去做。係啊，我哋唔係 set 好㗎，我哋。實講啦，你要幫一個人，你安排好實，你實幫到㗎。電視節目以前 TVB 都做過啦。你有咩願望咧？講完之後，哈哈，咁啊啱啦。我今日帶一班團隊過嚟，咁實做到啦。咁你睇 TVB 咪得咯？我係少少想糅合真人 show 嘅元素，有一個真實發生嘅挫敗或者成功，其實往往呢啲估唔到嘅情節咧，先係觀眾最想睇嘅。但係有啲觀眾又留言話咧，好似有啲悶嗰啲劇情。我哋講翻成個情節先啦。其實咧，超能膠就係一個咧，我哋係完全唔知任務嘅 task 嚟嘅。日後咧就會有觀眾投稿，德朗會幫我哋收集晒啲題目，佢用佢嘅感覺揀幾個入落個信封度，然之後即係寫個提示字眼出嚟。不過你從頭到尾咧都只能夠靠個提示字眼。解完之後我哋就開箱嘅，咁就係喺嗰下一開完箱讀完，你就有6個鐘
時間去考慮點樣做。但係冇辦法，真人 show 就係咁嘅。因為其實正常做真人 show 咧，都會想個結果係好嘅。佢通常會有一半個劇本嘅，咁有翻個街拉俾你，你先唔會走去完全唔關事嘅地方。我哋嘅街拉就係德朗咯，佢要衡量嗰個題目做唔做到，或者覺得我哋會唔會運用幻想去做到。不過全真嘅嘢係咪真係好睇，同大家想睇咧？都好睇㗎，你快啲去睇啊！因為全真嘅嘢有時啊，未必有劇本嘅嘢咁轉折、咁反轉嘅。咁閃電傳真機咪做咩？傳真。咁同埋之前我哋20萬嗰個 live 都有講過啦，我哋仲有其他新節目嘅，包括就係我嚟緊會跑車啦。如果真係順利嘅話咧，應該仲有啲出埠有 task 嘅節目嘅。如果再順利啲揾到女主持啦，咁就一定係個全新嘅節目係有佢㗎啦。呢啲應該都會喺下年試下發生。我哋節目巡禮啊，好撚癲啊！屌，試下咯。哇，好正！我哋 live 都有講啦，我哋現階段就係啱啱上咗一個軌道，而家準備就係發大嚟搞啦。我而家就請緊一個全職員工啦，燒緊女幕前啦，同埋我哋而家租咗個少少嘅細地方啦。有條問題，我記得話點解唔影 studio 定唔知？哦，因為太細，唔係太雜亂啦。而家仲係一個儲物室咁嘅 friend 啊。去住先啦，一步一步嚟啦。係啦。幾時再去日本？會唔會衝出亞洲？搞唔搞年宵？再去日本咧，年尾去拍嘢。會唔會衝出亞洲啊？我聽日飛咯，我真係聽日飛啊！就話衝出亞洲拍嘢咧，我諗26年咧會嘅，年宵應該唔啦。會唔會收購試當值？試當值係邊個啊？係咪試當值啊？叫做我哋當值住先啦。好耐冇試飛啦，幾時再好似農場嗰啲片咁樣再衝上山啊？OK， 好啊！我哋嘅會員啊 Mid June 啊，如果加入女幕前咧，驚唔驚會同佢拍拖，搞亂成個 channel 嘅平衡？係時候要公開啦。又嚟啊！又玩呢啲啊！8000已經玩到而家，驚唔驚同佢拍拖啊？平衡嚟講咧，一個同我哋拍拖就要揾多個同我拍拖啦。咁我幾平衡喎。係咯，有時啲嘢又唔可以陽盛陰衰，陰盛陽衰啊嘛。咁好似要揾多個女幕前喎，諗下。認真答翻啊！唔會嘅，事業為重嘅，我哋都老實講啦，我自己認為一個工作嘅地方，千祈唔好擺咁多複雜嘅嘢喺入面。一個工作嘅地方咧，就應該適合工作嘅啫。關係好麻煩，起碼我哋呢5年都唔係太複雜。我哋呢度嘅關係同埋人多就手腳亂㗎啦。因為人多咧，實有各自嘅願望，亦都有各自嘅願景啊，各自潛伏心入邊諗嘅嘢。同埋老實講一樣嘢嘅，香港個餅啊，都唔係好適合咁大班製作。你都係填翻你啲員工數嘅好多時候。養好多人嘅時候，可能改變咗你初衷咯。其實，即係好似我哋一開始，我哋想拍 YouTube 片，我想勾住開心賺錢、開心玩。有時你俾自己嘅心態改變到就係，我又行多咗一步，係時候要壯大公司咯。行多步，係時候又可以再上一層樓咯。跟住你就會變成為咗呢間公司嘅存續而做，就唔再係哎呀我好撚想玩啊！特別係人多嘅時候咧，又會話嗰個人可能唔想做呢啲啊，唔好住啦，嗰個人又唔想做啊，咁你就做唔翻你 channel 一開始做嘅嘢，所以大極都係有個譜咯，只可以咁講。好，下條呢個都係成日留言嘅觀眾嚟嘅 Miss Diamond。幾時再拍試服片？呢個係大家最認識鳩部 feel、最鳩部 feel 嘅片。有冇話最鳩部 feel 嘅片咧？其實我要再不厭其煩講多次啦，我10萬 Q&A 講過㗎啦。其實我哋係極少片係知佢難食，然後走去食嘅。通常都係我哋去見到間新餐廳或者搞笑嘅餐廳或者特色嘅餐廳啦，去食佢唔啱食就屌，好食就 OK 啦，讚啦咁樣咯。只不過係而家我哋都有講過啊，呢1-2年特色啊、奇怪嘅餐廳都已經越嚟越少，變咗我哋玩呢樣嘢都好似難玩咗。我哋只能夠做翻其他 topic 向，即譬如可能佢係有特別優惠啊，之前粉嶺嗰啲咧，本身就已經108蚊任食邊爐嘅咯，原來咁多年都係喎，即係可能呢啲係少見到人發掘，又或者係咩60年老扒房啊，即係做翻一啲好似正向啲嘅題目咯，因為已經冇幾多特色嘢可以俾我哋拍啦。但係我哋其實都冇乜變過嘅，即係一樣都係如果嗰樣嘢唔好食就照講。大家可以睇到咧，我哋之前食韓國年糕咧，嗰個都過分嘅。其實有時見到過分嘅嘢都忍唔住要做過分嘅反應，係真係控制唔到。其實唔係表情浮誇嚟㗎，你俾幾嚿水食完嗰餐你自己都係屌嘅，只不過你見到幕前嗰個人喺度屌你唔憤氣啫嘛。其實你自己敏陣㗎，點解人哋敏陣你又嬲咧？屌唔知點解？點解咧？搞笑嘅都係。有冇揾過蘇晴嘉文？咩啊？佢咪我哋嘅咯。幾時拍翻 Matthew 舊車嗰條片？之前你哋話架車好多故事，頭先都講咗㗎啦。其實我哋之後會拍翻多啲車嘅片嘅。關於我以前架車有好多嘅故事嘅話咧，嗰啲故事嗰啲尷尬，我諗下講唔講好？其實車全部都係追女仔㗎啦，做咩故事？好多積啊！唔係呢啲，唔係呢啲。同埋咧好得意嘅，我啲 friend 以前咧，哇呢個都唔知講唔講得，唔知可唔可以講得俾我屋企人聽嘅呢個係。我啲 friend 全部考完牌咧，都會即刻揸我架車嘅。我架車有個外號叫 Sensei，我想講嘢。我知我考完都係。
因為我自己本身對揸私家車就興趣唔係最大，即係我係中意機動三輪車嗰啲嘅。但係我考個牌係因為日後接力啊，接力咯，即係出去旅行。如果你自駕咁，我可以揸一半咁咯。但係我唔會買車啦，香港。其實你不如買啦，可以拍喎我哋。都未跑，考私家車牌先算啦。好啦，係咯。幾時請譚耀文喎？請咗過嚟啦呢度咯，都要佢睇得起我哋先得嘅。睇下有冇機會係佢需要宣傳下嘢嘅時候，幫佢宣傳下咁樣。因為佢重心本來都唔係喺香港發展啦。其實理論上我應該幫唔到任何嘢。係咯，即係人哋又唔識我哋，唔通係咁喺度拗咁咯？即係似樣少少啫。我哋又同電影冇關咁樣。係咯，係咯。點解物語遊戲2冇你哋家喎？係咯，點解嘅？唔夠紅啊，唔夠大啊！你都係想我講我哋唔夠紅啫。我哋唔啱 five，我哋唔係玩遊戲嘅人，所以就唔揾都正常。你呢個係冠冕堂皇啊嘛，呢個係。係。出國時會唔會直播？好似上次馬拉吉隆坡咁，其實都想嘅，所以每一次出埠都要試下有一日直播嘅。先要解決就係買嗰個 stabilizer 問題啦，同埋我唔肯定係咪到時都係買當地電話卡做直播咯。因為我哋上次馬來西亞就有嚴重嘅接收問題啊。啲人做直播係要自己帶發射去做定係點㗎？有冇觀眾可以解答？係咯，係咪其實都係買當地電話卡嘅咧？係咯，真係唔知喎。嗯。你哋個工作室幾時開啊？哦，原來我印象中就係阿咪咪問嘅工作室，我哋而家準備執嘢，準備執嘢。咁啊，執埋嘢之後揾個機會睇下有冇機會影俾大家睇下啦。因為其實都唔係大嘅，一個 cam 轉一轉影晒。嚴格嚟講咧，超能膠嗰度已經出過㗎啦。係啊，其實一間房咯，就係。會唔會偶爾出翻策劃檔啊？呢個就真係有啲困難。但係其實我覺得策劃檔呢樣嘢同超能膠有少少似，觀眾普遍第一眼唔係太想撳落去。其實我自己覺得又未必嘅，因為我哋一直做開都係飲食啦、旅遊啦、玩具啦，就少做一啲係類似真人 show 啊、task 啊，或者係一啲叫做 game 裏邊嘅嘢。其實呢個 base 入面會中意睇 game 嘅人咧，可能就唔算好多。個現實問題就要慢慢儲咯。我哋其實有一段時間咧係不停度呢個 game 嘅，好難度到一啲又無傷大雅 game 嘅內容又吸引得嚟又要發揮到我哋臨場嗰啲反應嘅 game。一個 game 好睇嘅元素就包括就係可以令到啲人成日可以開口講嘢，少少似鳩一爬咁樣啦。第二就係佢嗰個遊戲元素本來令到人哋有追看性嘅，如果冇呢啲令你吸引睇落去嘅嘢咧就冇意思嘅。第三就係呢啲 game 咧又要唔影響到他人喎，你知香港觀眾幾敏感㗎啦。外國就係因為好多都可以同路人啊或者外人玩，你所有個互動性同埋分離程度會高好多。香港點解你話睇極啲嘢都係咁嘅？其實就係因為你會批判話你唔應該影響人啊，或者係唔好影到其他人啊，唔好做到其他人。咁你咪永遠見到圍內就我哋自己喺度玩，你唔會有任何嘢發生嘅。其實唔係，我哋都有踏出少少嘅，但係我哋都好難一嚟就去得好遠，因為我哋都會死㗎嘛，俾人咁喺度殺。個世代變緊嘅，簡單講啦，大家打開 IG Reels 有冇發覺而家 Gen Z 好中意拍街訪啊？點解街訪咁多人睇啊？點解街訪會係咁 share 爆出去啊？咪就係因為佢攞咗一個同外人互動嘅元素咯。即係我覺得個世代變緊嘅，但係可能係留喺 IG 度 ，YouTube 就未接受到咯。可能呢個係屬於香港特色嘅在地文化，冇話好啊，不過呢個文化嚇 OK，呢個就係大家嘅嘢咯。係啊。想知 Matthew 感情史，成日喺長沙灣見到佢拖住唔同嘅女仔黐線㗎，唔好屈喎大佬。佢肯定係想做鳩你。你真係做鳩我喎！CK 我已經記得佢啦，CK 有我哋 fans meeting 嘅，屌！唔係啊，下面嗰人做鳩你啊，成日話叫你喺長沙灣拖住唔同。嗰個我老母嚟㗎，你拖住老母又會？好好㗎，我哋過馬路都驚佢行歪咗㗎嘛。哦，冇咩感情史喎，都係咁啦。你有冇感情史講下？唔係佢問 Matthew 嘛？點解要講我啊？好撚煩。係啊。今年內有冇見面會？應該就冇啦。我諗可能下年中啊。頭唔知，頭唔肯定。記得睇我哋月餅個 postcard 啊，係有用嘅，個背面係有用嘅。係啦。講一個最頂唔順對方嘅缺點及一個最欣賞嘅優點。好似要講好耐嗰啲題。我可以好短，因為其實我覺得你優點缺點係一樣。我優點缺點係一樣。我覺得係。真係太靚仔啊！我覺得呢一樣嘢咧，驟眼睇係缺點，但係做落咗又發現有優點。慢。因為我個人咧急嘅，楊師傅都話我有啲焦慮，但係做落慢係有慢嘅好嘅。有啲嘢咧你要處理，但係如果你唔處理佢咧，佢會自己解決咗。
呢個係其中一個可能性啦。我會慢嘅原因係，我覺得呢行太敏感啊，因為我哋中意講真話啊嘛。你知啦，如果我全部講官腔説話嘅話，我可以好快嘅。冷氣好，湯底夠熱，門口夠近，廁所乾淨，屌你老母！如果你講嘢係你已經知道冇事嘅，咁你咪快咯。同埋有一樣嘢啊，呢一行好多人唔係因為做得慢出事收皮，係做得快或者做錯嘢收皮。因為即係可能想食嗰個流量，都唔一定收皮嘅。咁但係會多啲嘢上身咯。我哋都想有人講嘅，但係唔好咁衰咯。咁我哋都唔係一個壞人嚟嘅。我想喺呢度咧聲明多次啊。譬如我哋當飲食啦，有人話我哋欺凌商家，邊兩個仆街啊？有人留言我哋欺凌商家，佢收你嗰個錢整啲唔好食嘅嘢俾你嘅時候，唔係欺凌緊你咩？你將自己嘅價值降到好低啊！你咪覺得我哋做嘅嘢唔似係一個人做嘅嘢咯。因為人類啊會習慣環境嘅。如果個環境長期都係溫水煮蛙，你會習慣。譬如好似香港咁啦，所有嘢都唔係新鮮㗎啦，你會習慣。可能好多地方煮嘢食俾你唔好食咧，就係咁㗎啦。之後你又走去屌嗰啲屌佢唔好食嗰啲人，咁咪做乜鬼嘢？就算唔係嘢食，我哋講其他嘢咁都係照真實講㗎。睇下真話有幾難聽咯，不嬲真話都難聽㗎啦。我哋講嘢難聽咩？把聲又好聽嘅，大家都隱意嘅。講嘢隱意咧，就關耳仔事。係喎，咁咪關你嘅耳仔事喎，唔關我把口事喎。你講我缺點喎，係喎，簡單啲講咯。你做嘢咧，好中意做完嗰刻即刻斬斷晒後面啲嘢。可能話有個 task 擺出嚟，你可能會着眼，處理咗件事就完咗啦。但其實處理呢件事後面仲有啲嘢攬住咧，嗰啲嘢會斬斷晒冇晒啦。但係嗰啲嘢又有機會令你出事。唔緊要嘅，唔係 OK 嘅，我接受嘅，即係我覺得我係向好嗰方面去改善緊嘅。呢一樣嘢喺啱啱出嚟做嘢嘅時候係好嚴重。唔係，我認真講一樣嘢俾你聽啦，大家唔介意我講經嘅話，我以前喺大台做啊嘛，初嘅一段時間，我某程度上應該同你初做嘢一樣。我初好撚癲嘅喎，總之我初咧係做一個大家都好常睇嘅節目啦，咁我唔講咩節目啦，我 cut 生跛係 cut 得好撚癲，即係你 cut 撚晒啲有用嗰啲啊？喂，有啦，屌，走啦，收啦，即係覺得喂呢句中喎，去啦，跟住後面嗰扎你揼撚晒佢啊嘛。係一開頭嘅時候，但係問題係嗰個導演聽到呢句嘢呢句嘢中啦，但係佢就會引佢後面講更多嘅嘢啊嘛，你就會聽咗佢有呢句嘢嗰陣咧個編審同我講，哇屌，呢個咩嚟㗎？呢個訪問，突然間好興奮開咗個 topic，跟住就飆撚走咗。其實我嗰時同你差唔多啦，個轉捩點喺邊度咧？應該同好多人一樣，都係打工會經歷過嘅嘢，就係我有一日要升做導演啊！呢個係一個血淚史嚟，不過唔講啦，遲啲有機會再講啦。等嗰班人退晒休先講啦，即係唔退休我都可以照講。當我要孭重飛啦，係咪啊？由一個副導演升做導演，其實導演呢個位咧就孭飛位嚟。除咗要拍到嗰樣嘢之後，就有啲咩責任你要執法。咁有啲咩事拍唔到，臨場反應做唔到，老細唔會哎呀有冇了解你？哎呀原來咁失敗啊！哎呀真係慘咯！咁下次努力過啦，唔係咁噶嘛。即係出嚟做嘢就係哇點啊呢嚿嘢？有咩難題出咗，嚿嘢衰咗，你用自己 concept 執翻靚佢先俾人睇咯，而唔係同人講，佢搞成咁啊衰咗，我唔係要交代個事件俾你啊，我要交個結果俾你啊。你長期喺呢個咁嘅生活狀態下咧，你所有嘢你都會執到正。總之你知道冇人會幫你執屎咯，你就係執屎嗰個咯。我都係由一個好唔小心嘅人變到一個好小心嘅人。唔係，其實平時係真係諗好多嘢嘅。雖然大家見我哋好似鳩噏咁樣，但係鳩噏都有諗過嘅。不過有好多人真係以為我哋鳩噏，係咯，好多人以為真係打開口講咁就可以拍一條片出嚟咁啊！屌，唔係好多時候嗰啲係專登走過嚟鬧你嘅，就話好鳩噏啦，兩個傻仔又扮小丑啦，係咯，有冇做唔係？幾撚戇鳩啊呢個？係有冇做點？唔會又係想問有冇做愛啦？屌多唔多見鬧交燥大家嘅位？通常點解？算好多嘅我哋，冇乜嘢嘅。每一段合作關係都一定有燥大家嘅位。但係咧，我照翻大數據講啦嚇，我冇針對任何人。我自己覺得一個地方男性多嘅話咧，我頭先我真係唔撚咁講，不過因為男性通常俾人感覺偏向理性少少嘛。大數據 database 嚟講啊，邊個 database 咧？咁所以如果一個地方充滿男人嘅話咧，啲嘢好解決少少嘅。通常咧，我哋出現一啲拗撬，首先大家坐低講翻，我哋做呢件事最初係為乜先？我哋要做到呢樣嘅時候，就大家唔該抌低大家嘅嘢啦。Day one 坐埋嚟做乜嘢？要得到啲乜嘢？咁你而家做唔撚到就走啦，或者你做唔撚到你得唔得？但係幫你兜個底先。好多女性都可以做到呢個能力，真係。唔係，我頭先我講唔得啊。其實我覺得唔關性別事嘅，無論係中間有咩拗撬或者點憎對方，其實你點解會埋去做呢樣嘢？係因為你想做呢樣嘢。如果唔係真係發生一啲天崩地裂嘅關係嘅話，就唔該你係做好佢。一係
你就放棄就走人。咁如果唔係，大家就完成呢件事就先走咁解，目標為本咯。係咯，呢個世界會清晰好多。我哋加啲人入嚟咯，之後加入嚟嘅時候要整條嗰啲跳拖啊，就係呢條咯，要坐喺客房咧睇2個鐘，拍個 version 啊，就係咁樣指住個鏡頭。唔該你做嘢嘅時候目標為本，你入嚟係想做乜嘢？唔該你就做翻佢，冇錯。真係。請問你哋用咩拍片？謝定樹啊？樹。而家係用緊 Insta 360 Ace Pro 2拍片，其實一直都係用緊呢部，因為對於我哋嚟講運動相機係方便啲。但係如果日後有女仔加入嘅話咧，我哋可能要考慮變翻相機。女仔個樣清啲好啲嘅。其實你哋而家做 YouTube 幾錢一個月？訂閱人數多咗，會唔會賺得多咗？老實咧，訂閱人數唔係一個錢嚟嘅，要賺到錢咧，通常就睇 view 數。賺錢其實就分兩樣啦，一個就係 YouTube 俾你嘅 view 數啦，咁嗰個就好微弱嘅啫。香港嘅唔同 YouTuber 都講過，冇講過係食屎噶嘛。我哋而家揾翻嚟嘅收入啊，首先填咗我哋兩個自己本身嘅生活使費先啦。大家知我哋唔會係豪使嘅人。當你廣告費多啲，我哋而家就投放翻喺我哋 channel 入面啦，即係好似我哋請咗個全職，租咗個地方，咁嘗試發大。理論上咧，嗰啲錢翻多咗，我哋又再投放多啲咁解。你話有冇錢賺咧？其實就唔係真係有幾多錢賺。如果你問我啊，真係叫我哋可以賺到少少錢嘅咧，就係賣 product，其他都係我嚟填翻 channel 嘅數啊。如果我哋下次再出 product 嘅時候，就多謝支持。同埋其實出 product 咧，即係以啱啱月餅為例咧，其實大家計到數嘅。我哋話賣咗幾多盒，佢一盒幾多錢？大家千祈唔好以為嗰個錢就係我哋賺嘅錢啊，因為燒香園佢哋要計個月餅係佢哋出㗎嘛，俾翻成本人哋㗎嘛，即係師傅又係人哋，材料又係人哋。我有啲 friend 以為我揾好多，黐線計嗰條數黐線。總之就係成件事嘅成本、物流、設計、盒、師傅、人工，基本上都係佢哋出嘅。咁我哋合作，其實我哋能夠做到嘅就係俾個創意去研發，同埋就係我哋宣傳咯。咁所以拆分比例肯定就唔係你睇到嗰條數啦，屌！咁但係我哋都有錢落袋嘅，我都唔會呃大家話冇啊，我出個 product 都係打個和咋，咁樣就好撚柒假啦，一定係有錢賺嘅，係啦。我覺得最緊要係大家覺得公道，買得開心咁樣咯，係。有人問我哋點解嘢食唔一樣叫啊？熱嘅話先好食嘅。其實我哋近好多條片都已經係一樣叫。係咯。或者兩樣咯，因為一樣又會太耐嘅。其實兩樣都對個餐廳好啲啦，老實講，影出嚟又靚啲。同德朗合作係點開始㗎？係啱啱開始㗎，正式宣佈先啦。德朗就正式成為我哋經理人一段時間㗎啦，就唔係好長。我覺得佢嘅工作能力就好優秀嘅，人物都好廣。佢個 social 能力係好出色嘅，即係至少比起我啦，我真係唔可以好似佢咁成日 social，真係搞唔掂。其實佢課於我哋 channel 嘅壯大嚟講咧，不可或缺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同埋咁啱呢個時候，我哋又係想搞大個 channel 啦，所以就係啱啱好咯。呢個都係我哋想做嘅一樣嘢。咁佢會係我哋好大嘅一個助力咯，真係。諗住做幾耐 YouTube？我答埋下一個啦 ，K 分 couple 啊，因為佢哋成日都留言俾我哋啊，多謝你哋支持。K 分佢就講當初有冇 set 個期限俾自己，幾多年之內揾唔到錢就會放棄。其實呢個10萬 Q&A 答。係我哋答。嗱，我又喺度踢翻呢條片，4年拆夥危機酷真啊！呢條片係講咗我哋嗰時揾唔到錢啦，拆夥啦嗰啲嘢。諗住 YouTube 做幾耐喎？我覺得唔係我哋決定呢一樣嘢啊，好市場決定喎。即係講翻一開始呢個初心啦。嗱，你都係做拍嘢啦，咁但係你年資淺少少，我其實我都做咗好多年拍嘢㗎啦。我本身個人係中意拍嘢先入呢行嘅，如果唔係我都唔會升導演咁樣即係出去拍嘢啦，係咪？呢個係一個少少估唔到嘅情節嚟嘅。一開始我哋自己係冇諗過我哋要出鏡，從來我哋都係拍嘢嘅。咁只不過去到一個位就覺得，喂，電視台都係夕陽行業啦，咁樣都要諗下新路數咯喎。大家幕後吹水有一班人真係實係會好撚鳩啊嘛，講嘢開開心心，將阿唐龍你啊咁樣。因為突然之間覺得，喂，其實我哋講嘢都幾搞笑啊，不如拍出嚟啦。屌 YouTube 個個都素人嚟㗎啦，唔係好靚仔靚女啫，屌得啦，不如試下啦咁樣。個心態係，屌啲人打開 YouTube 都係想開心啫，咁可能聽我哋講嘢都開心啊。我嗰刻真係好簡單，就係你做呢一行，你一係做電影啦嗰陣，一係電視台啦。咁你唔做電視台，其實冇嘢好做。對於當初嗰陣嘅我都仲算 green 啊個人，咁咪會試下新嘢，拍 YouTube 咯。所以講翻頭先嗰樣嘢就話，我其實中意拍嘢先做呢行。你問我而家 YouTube 要做幾耐，我都答唔到你，因為其實我拍到而家我都仲係中意拍嘢咯。我覺得對於體驗生活同埋可能出去旅遊啊、食嘢或者拍啲 game 鳩屎嘢大家吹水，呢個熱情冇減退過。我覺得呢啲嘢係伴隨住人嘅一生嘅，即係你食嘢、你去旅行、你同一班 friend 吹水、你同人合作玩啲鳩嘢遊戲，咁你一生人都做㗎啦。即係你唔會突然之間去到，我唔食嘢，我以前好中意旅行啊，而家唔中意，跟住話班 friend 玩啦唔玩啦，即係你唔會完全乜都唔做啊嘛。咁所以你問我想做到幾時啊？冇特別講喎。咁同埋就係長影片嘅平台，而家基本上都係得 YouTube 啫嘛。
咁除非我一日走去做短片啫。 Netflix 都可能有一日。我諗你問我話要做幾耐呢樣嘢，我都冇一個答案答到大家。你哋唔睇，我哋唔做噶啦。其實可能冇人睇都繼續做。睇下有幾冇人睇咯。我哋都好彩嘅，當我咁睇啦。我做嘢做到某個年期、某個階段，好似揾到 YouTube 呢份工咁樣，即叫做係我揾到一份做得開心嘅工咯。揾到一份做得開心嘅工作就已經係一個好大嘅幸運嘅事情嚟。唉，拜神啦佢。可能有啲人唔明啊，但係相信做咗好幾年嘢之後嘅人就會明白。係啊，開心嘅工係好難㗎。好幸運㗎啦，其實真係。阿寶 Matthew 你哋好，因為蘇晴睇你哋好中意你狗狗，希望可以同佢拍多啲片。想問你哋，如果再諗個 channel 名會叫咩名 ？PS 買咗2盒長長久久月餅，師妹反清復明上。哦，佢名叫反清復明啊，叫師妹反清復明。諗個 channel 叫咩名啊？有趣聯盟咯。你又講翻嗰條片嘅名出嚟。其實當初點解要鳩部票都好撚癲，攞個粗口嚟做名，我哋算前衛嘅。唔係啊，因為當初咧，我哋係想做一個自己中意做嘅 channel 啫嘛。我好似有曾經講過話，我覺得10萬係我哋嘅盡頭咯。所以我覺得我哋嘅 channel 得啦，有自己風格咪得咯。哇！我永遠唔會記得我哋第一次講歡迎嚟到鳩部票，歡迎嚟到鳩部票，歡迎嚟到鳩部票。個心理關口重到，跟住我哋成日同大家講話都要拍㗎啦，嚟啦。其實呢個決心幾緊要，我發現。因為好多人都係拖延症，拖到最後就唔做咯。但係我建議大家，如果有面臨呢個情況咧，即係有拖延嘅話咧，試下揾一個 partner 同你一齊做咯。即係你冇一個大家都拖延嘅咁咯，好撚大鑊。冇任何問題，只係想多謝你哋出現喺 YouTube。這年頭三觀正而又敢言敢行嘅人好少見，仲要咁大個網絡世界中堅持一直做，加油！會一直支持你哋。3觀正，咁仲有2觀係麻麻地喎，即係5觀嗰3觀啊，講緊。哦，係啊，講緊嗰個啊。但係咧5觀入面有3觀正已經係好好㗎啦，不能強求。係啱嘅，多謝。好啦，多謝啦，多謝。你哋係咪唔出街未試過喺街撞到你哋㗎？黐線！你住邊頭啊？我過嚟撞下你啦。佢話幾時翻個新 opening back 埋個阿嬸行咗好多年都未翻屋企。其實我想講，我唔係好記得我未有個阿嬸。有㗎，咩書包㗎？有㗎。想問你哋每次好想放棄嘅時候係咩令你哋繼續堅持落去？其實呢個都幾緊要，我覺得你要好清楚形勢同清楚自己咯。當初我哋做唔起嘅時候咧，即係可能1萬 follow 都未有。嗰陣時我係睇好多其他 channel 或者好多片啦，即係我會分析翻，唔係啊，好睇喎，成件事豐富啊，好笑啊，爽啊，件事你總之覺得吸引咯。我記得我當初個諗法係豐富好睇都好，啲人睇唔到就係睇唔到。睇唔到你咪解決睇唔到嘅方法咯。最緊要係你個 sense 覺得你係咪得咯？始終就係你一定要對自己同個世界嘅認知係有咯，同埋就係你覺得你喺呢個世界上嘅定位喺嗰個位上面你企得啱唔啱？接下嚟就係爭自信嘅咋，同埋你嗰個持之以恆嘅能力咯。我嗰時就係我係得嘅，我係未得啫，但係好窮嘅嗰陣，但係未得啫喎，未發到出去啫嘛。不過堅持係真係一定有用嘅，就真。好少，除非你天才咯，再唔係一開波你就食正啲好抽水嗰啲嘢咯。呢個我想講少少嘅就係好多咧一嚟就爆嘅 channel 啦，或者 KOL 啦，反而同我哋調翻轉，個膽唔夠啊！我哋就淨係得個膽㗎咋，但係我哋出唔到去俾人睇。而家好多咧，甚至係可能後生過我啦，就覺得最緊要俾人睇到啫嘛。佢就唔係 care 個內容啊成，但係就可能係好爆好搶煲，後繼就冇力，或者有好多人都可以做到你一樣嘅嘢。個類別有少少似而家嘅短片咯，因為而家嘅短片就係要求你有啲爆嘢嘛，即係你頭2秒覺得唔爆啲人就飛啦嘛。變相個 system 要你做爆嘢，你想行內容就好難咯。咁但係 YouTube 就係一個可以行內容嘅地方。當然啦，我哋都係會拍一啲觀眾都想睇嘅嘢啦。攞個 balance 咯，我哋講到尾 YouTube 都係一份工，都唔可以淨係自己想點就點嘅，都要睇下即係大家中意睇啲咩嘅。但係通常我哋覺得好撚好睇、好撚正嘅嘢咧，應該都有人睇。我都有嘅，都有嘅。即係你自己覺得好玩嘅嘢，應該啲人都會覺得哇，真係幾好玩。係。出完月餅新年有冇嘢會再出？未肯定，唔知。啱啱好我哋今日拍呢樣嘢就所有嘢都未肯定，真係。會唔會做緊蘇晴拍嘢啊？會。好中意睇你哋嘅原因係因為有啲似同以前細佬啊或者 friend 一齊喺度鳩下嘅感覺。早期覺得你哋再放啲，因為冇人識，但係而家就覺得我哋小心咗好多，希望我哋就有嗰句講嗰句，講少少自己感覺啊。以前就冇人識啊嘛，就梗係完全地鳩撚到盡頭啦。我覺得可以做一個比喻就係有啲似喺學校兩個同學仔鳩撚到仆街。
一開始嘅時候冇人睇到，但係如果你喺 hall 度做嘅時候咧，開始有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其實唔係我哋變咗啊，有時環境唔同咗係一定有少少影響。初心同嗰個意向係冇變過嘅，我就咁用飲食片為例啦。你見到我覺得難食嘅都係照樣屌啦，即係我真係屌嘅喎，我真係屌，我用個屌字嘅喎。可能某啲好鳩屎嘅程度上會有少少改變咯。正如你頭先所講，你個台大咗好多啦，好多嘢咧有機會會令自己反噬。咁但係我會選擇唔好全部都係要做到俾人反噬咯。你以前會反噬嘅嘢，你可能你做一半，但係你嘅心唔好變。即係譬如好似我屌佢嘅，咁我話唉我屌佢啦。以前就我屌你。或者係多咗一重思考嘅時間，咦？我屌佢喎，我會有反噬喎。但係我可能思考完之後，我都覺得屌反噬啊反噬咧，真係要屌嘅佢。咁可能嗰一下冇咁即時啊，冇咁好似之前嗰啲屌你老母俾狗食嘅屌。應該話我哋某啲反應咧冇咁即時，但其實我哋嘅説話都係表達緊嗰樣嘢。即係我哋可能會婉轉咗，但係其實個意思咧，我寫包單話俾你聽係一模一樣。只不過我唔係哇你仆街，即係咁。你明唔明啊？你明唔明我講一句你嘅仆街，我有幾大後果啊？可能 Fresh 啊連登就講，喂你知唔知你哋幾大影響力啊？你咁樣講人哋一句斷人哋米路，你要負幾大嘅責任？我而家會講話呢間餐廳咧有啲垃圾，地下有啲垃圾，即係你明唔明啊？同呢間餐廳嘅垃圾，即係嗰個程度啊！但我都係表達緊嗰個意思嘅。大家唔想見我哋咁快收皮㗎嘛？不如生老行啦！你下下出做緊，屌你老母！咁啊仆街啦！屌，係啦，黐線！可唔可以講聲2026年嘅 DSE 加油加油加油啊 Yes！ 你一定 pass 啊！利申我中文5星星，唔好再攞呢樣嘢出嚟打飛機啦！要嘅，我覺得好威㗎。你都脫離咗讀書咁耐啦，可以同你講結論係其實冇乜用。應該話人有階段性，你讀書嘅時候肯定某程度上都覺得讀書係好緊要。咁你過咗嗰個階段嘅時候，你自然就唔覺得讀書嗰個成績係緊要。同埋你大個咗之後，就會發現其實以前嘅讀書影響你日後嘅嘢，我唔敢寫包單啊。但係好多情況下咧都唔係好影響。最緊要係你個人嘅 present 啦、交際啦、人物啦，同埋運咯。唔使太大壓力，真係你得嘅，因為你有睇我哋，睇得我哋都得㗎啦，真係。Hi，咁我肥想問下之前係咪喺電視台做過？想入職做 drama 嘅 PA 可以給什麼建議嗎？屌，個建議就係 non-drama 好啲啊！嗱，我現階段話俾你聽啦，我係100%完全唔撚建議嘅。drama PA 大家都知係變態辛苦㗎啦。我嗰陣時識好多 drama PA 咧，係連續2個月咧要翻唔到屋企啊，喺公司瞓拍嘢度劇本，朝頭早就拍外景。拍完夜晚又拍廠景，2個鐘之後又繼續。但係我想講咧，呢個只係當年嘅惡劣環境啫喎。而家惡劣係其實咧，成個香港已經冇咗 drama 咁滯。因為其實我做呢行我都知好多嘢。我攞 TVB 為例啦，而家入面咧真係開緊啲劇啊，好似聽聞只係得翻《愛回家》嘅啫，其他都變成同大陸嗰啲合拍劇，嗰啲就個製作就喺上面啊嘛。所以你喺香港做係冇㗎啦。之後你睇其他台咯，即係可能另一個台，佢而家劇集而家都減少咗好多啦。再另一個台啦，喺荃灣嗰個台啦，佢係冇劇噶嘛，咁所以你可以預想到你喺香港係冇 drama 可以做。你要做 drama，即係好似人哋咁講咯，你翻大陸做。而大陸就係一個好大嘅競爭同好大嘅 pool 咯。加上就係大陸而家嘅經濟環境就你可以自己打聽下。近排聽聞好多上面唔係太出名嘅明星啊，嗱我聽聞嘅咋，嗰啲明星咧有做過啲古裝戲，然之後佢着翻嗰啲古裝，即係譬如皇帝啊、兵啊或者係將軍，去翻佢拍嗰個戲嘅影城嗰度做旅遊，哇！吸引啲遊客過嚟，然之後佢哋就做 show，因為嗰啲都仲叫有錢賺。當然我噏嘅唔一定100% 準確啦，但係你可以打聽下，唔係好建議將你嘅青春擺入去。即係如果有心想玩 drama 嗰啲，而家好多人拍網劇，你可以拍 IG、YouTube 嘅網劇咯、drama 咯，但係你話實打實咁喺度入個台度磨咧，就得翻佢磨你嘅啫。你學到俾人磨咯，叫做。同埋講真啦，而家香港電影感覺上都好少開戲啦。即係而家個時代就係變緊，你要識執生咯，真係。唔緊要，我頭先講嗰幾樣嘢咧，你自己上網 search 下先，包括就係香港啲電視台有幾多戲開，上面嗰啲演出產況。OK。好啊，答埋呢題啊，因為太多人問我關於我同女人嘅問題啦，實在，我都揀過答下啦。想問下啦，以前 Matthew 因為錢銀定女朋友問題諗過唔做？首先就係錢銀先啦，唔關女人事啦。關少少事，好似有少少啊。
作為一個男人，最緊要揸住自己宗旨，最緊要清楚自己諗乜。唔係啊，喺香港做男人咧，即係最緊要有錢，真係。就算冇錢都好啦，最緊要清楚自己做緊乜嘢。你清楚自己做緊乜，你覺得自己有自信，你覺得自己做得啱嘅話咧，人哋就動搖唔到你㗎啦。人哋動搖唔到你，但係你都動搖唔到佢。想講翻先，我唔係一個玩弄感情嘅人，我嘅感情冇你哋想象中咁複雜、咁混亂嘅。嗰啲咩喺街度成日見到我拖住10個9個咧，真係錯嘅。我係冇呢啲咁嘅情況嘅。唔係啊，佢問你當初，唔係問你而家。唔係我而家大包圍搭埋其他嗰啲。當初咧，當初啊，當初喜歡你。OK 咁啊，唔答啦。問題就答晒啦，講翻一啲屬於我哋自己嘅話題啦。講少少我感覺先啦，就係而家我哋做到5年咧，即係我哋開始話有啲發大嚟搞啊，或者可能請人啊，開始做唔同嘅嘢啊，甚至係女幕前啦。有啲觀眾可能會內心有疑問，就係點解你哋唔保持最初心，都係照翻你兩個，咁就一路做到尾。你做一個 channel，你都會想進步，會想有改變，即係唔係永遠都做一模一樣嘅嘢。如果我5年前都淨係拍食，然後呢間垃圾咁啊！我唔係話而家唔做呢樣嘢，但係我過咗20年去睇翻20年前嘅自己，係一撚樣嘅話咧，又唔係我想嘅結果咯。同埋其實啦，好多觀眾留言嘅時候就會講話：你做嗰啲啦，好睇啲啊，或者成啦。跟住過多1-2年，佢就話：你都係做緊呢啲嘢嘅，都唔你明唔明啊？因為大家咧俾你嘅留言或者係意見咧係嗰一限嘅啫，真正嘅長線係要你自己諗出嚟，你要知自己係有咩好揸正自己嘅嘢咯。咁所以係一定要求變。但係我哋嘅重中之重係唔會遠離我哋最初想做嘅嘢咯。簡單嚟講就係所謂最老土嘅初心咯，就係開心快樂。嗱，我唔係要分享快樂啊，分享快樂呢樣嘢咧，我永遠都覺得係錯嘅。我係要自己快樂啫。即係其實我哋係做自己快樂嘅嘢，你自己 feel 到快樂咪快樂咯。你睇完覺得開心咪得咯，咁樣即係咁啫嘛。咁然後我講少少好多人嘅爭議性啦。嗱，當然嘅呢個網絡上咧，有人就真係真心咁分享，亦都我都知道有好多網軍打手嘅存在嘅，一律都唔理住啦。我照講咗我嘅初心先啦。關於接飲食片廣告，我1、5、1、10清清楚楚咁話俾你聽，我哋係點接嘅。其實呢大半年都係啦，我哋只係接我自己去食過，覺得 OK 幾好，或者係好食。第二樣嘢就係佢係一間全新嘅餐廳，我哋去真實地俾食評，我都唔怕講埋啊！即係大家好多客戶喺度聽緊，我都淨係接呢2樣嘢嘅啫。點解咧？我哋以前都有接過幾個飲食廣告嘅，都中過伏啊！我評價係點樣真實都好啦，呢樣好食，呢樣唔好食都好啦，你都難保到佢係特別煮得好俾你噶嘛。咁所以其實我哋之後又改咗政策，飲食廣告一定係我哋之前我哋食過嘅，又或者佢揾我哋嘅時候咧，我哋神秘顧客咁樣去食一次，可能唔係我哋入餐廳㗎，可能係揾人幫我哋買外賣，覺得好食先至接咯。我哋自己都唔想係咧，我哋平時有喺度講啲餐廳唔好食，但係我介紹大家去食嘅嘢咧，就係唔撚好食咯。咁所以頭先嗰2樣接廣告嘅條件底下咧，如果大家去到都係覺得唔好食嘅話咧，真係冇撚計，真係冇撚計，冇撚計。一係就係我哋嘅口味唔太對，其實廚師可能都有失手，即係有時可能佢多人嘅時候煮得冇我食嗰時咁好食，我已經冇辦法啦。因為我講緊已經係我突擊測驗嗰陣時，佢已經係平時咁煮俾我食㗎啦嘛。咁我嗰時都覺得 OK 嘅時候，咁我就會接咯。做耐咗真係發現好多呢啲情況，所以你有時上網見到咩金寶盆打手啊、亂介紹一通啊、啱啱嗰間又中撚咗伏啦嗰啲咧，你就自己過濾啦。我哋做嘅職責咧就做到盡㗎啦。如果你覺得我哋嘅職責係唔好接咧，咁你等同於叫人唔好翻工係一樣。我覺得我哋盡咗力咯，已經。唔係咁樣，呢個地方係多謾罵嘅，但係老實講啦，我就唔係為咗佢哋而做，我就係唔想。我原來真係接一個廣告，我要推薦大家去食嘅時候咧，就係消費大家嘅。我想大家去到就起碼都有一個都唔錯嘅質素啦。呢個可以叫做係大家相信我哋，而我想做翻大家想像中嘅相信嘅我哋。大家可以自己衡量下嘅。大半年前我哋接過邊條廣告啦嚇。總之嗰條廣告之後咧，我都係跟咗呢2個原則去接廣告嘅。而我哋嘅飲食廣告係一定永遠片頭講話今日係邀請嘅。如果冇講邀請咧，就唔係廣告；有講邀請就係廣告。咁啊，嚟到最後啦，即係多謝大家睇咗一條咁認真講嘢嘅片啦。通常我哋嗰條片如果真係要認真講嘢，就唔會話好搞笑㗎，因為我哋都係想 present 下平時好少講到嘅嘢咯。係。
老土講句啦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同埋希望我哋可以越做越大，一帆風順。仲有好多嘢想拍嘅，同可能合作啊、旅遊嘅 task 啊，又或者一啲大想頭少少嘅真人 show 啊。我自己嘅人咧偏向中意拍真人 show 嘅，因為我覺得記錄低嗰個人嗰一刻嘅真實反應咧，係最真實嘅人生咯。你係真係發生過經歷過嘅嘢嘛，而唔係你諗完之後去做呢件事出嚟。我講少少我嘅野心咯，我同你個目標大家個方向一樣嘅，但係我覺得係有少少唔同。我想係做到一啲全個香港都會討論我哋嘅片。我哋做愛咯。全香港都討論，我又真係會，金毛片終於做愛啊！終於做愛，黐撚線，但係好難嘅。係嘅，我覺得好難，但係我覺得我一日有呢個野心，我可以擺咗喺度先。我擺夠20年，我哋5年前都冇諗到而家咁啦。俾啲野心咯，即係野心講下啫嘛。我覺得係得嘅，我覺得我哋係得嘅。試下咯，都要大家中意睇先得嘅。而家真人 show 大家都未真係好中意睇，大家去睇下先咯。嗱，超能膠 OK，可能喺上邊，可能喺度。大家繼續 keep 住追蹤我哋，呢個係阿寶，呢個係 Matthew， 記住我哋嘅名。都好耐冇呼籲啦，大家去 follow 下我哋嘅 IG。係啊，真係要我哋 IG 啊，GoBoFeel Official 啊，係啦。呢排定係講同 Toys 嗰個算啦，講太多啦。同 Toys 我可以呢度斬一下啦，同 Toys。係啊，咁樣啦，好嘅。每一年都有新嘅目標啦，因為我哋始終就係好沿途係做緊呢一行嘅嘢。嚟年就繼續，大家就繼續支持，多多指教啦。中意片就 like、subscribe、comment、share 啦。係啦，係咁先，下次見，拜。開 YouTube 揾邊位？交保費，一餐慳3蚊雞，夠我等衝出天際。兩隻嘢好抵食，玩晒上新聞戲。